打飛。指揮官，喂！哇！好逼真啊！真着眼啊！大家要鎮靜啲，千祈唔好亂，一位救火，快啲！放開我啊！做乜拉我啊？做乜拉我啊？將幅咗現場一拍馬，我哋一早見到6位人槍劍，冇幾耐佢撞玻璃出嚟，我哋用救生帽將佢接住。佢6位係武警，放咗佢，入邊咩環境？大約有10幾個彈，火力好強大。佢哋當中有個炸彈專家叫做醫生，2年前一宗炸彈落錯案，佢係主謀。你點知咁多嘢㗎？我慢慢解釋你聽啦。快啲叫軍火專家嚟啊！啲人質同埋彈頭大部分喺晒頂樓。我知，佢哋仲要求架直升機載佢哋走。你咪想答應嘅話？人質裏邊有2對領事夫婦，我哋負唔起呢個責任，帶佢去醫院。係，我冇事，我要翻上去。你癲咗啊？呢餅彈係電視台記者偷拍到嘅，有晒成個彈劫過程㗎。借貨嚟睇下。Yes sir。係李傑殺咗我細佬。聽到未啊？係你嘅保鏢李傑殺咗我細佬。我好難過，時間順便人死不能復生啊嘛，係嘛？對唔住，好慘啊！你明啊，死細佬好慘噶。我要你同佢填命。冇，唔關我事喎。哎呀，咁啊真係慘啊！大哥，嚇，唔係叫你啊，你可以叫嗰啲差佬送翻李傑上嚟噶。啲差佬點解要聽我講啊？佢哋唔送嘅，你可以推嗰幾個鬼佬耐噶嘛。咁嘅嘢你都噏得出？收聲啦，救你咋？你嘅寶貴意見我都好同意，不過幾個外國領事我留翻仲有啲用。呢件事拜託你。行啦！喂，救我啫！喂，救命啊！行啊！救命啊！指揮官先生，你同我聽住，5分鐘之後我有見到直升機喺天台，仲有將6樓跳落去嗰個人一齊帶上嚟。如果你哋耍花樣嘅話，我會即刻處決2對領事夫婦。It's all right, yeah. Everything's gonna be okay. 一直俾人遮住嗰個就係佢啦。喂，我哋唔夠時間安排啊！喂，點啊？係咪要我去換人質啊？我就估到出啲招。老鼠怪，靚女，原來你匿埋喺度。你想點啊？我唔會殺你住嘅，橫掂我都未探過女明星，不如就呢度啊，不如用手啊，咁咧，紅咗少少可，加埋條脷啊！呢科嘢我好掂噶，我會令你好開心噶。我知道你想咁啊嘛。哎呀！哎呀！
種都唔係辦法，唯有波波。你即刻帶人上天台，一見到李治就亂槍掃死佢，過佢頭腦嚟見我。字典啊！唔怪得佢咩都知啦，原來係你，一路都帶住本咁嘅通訊字典。唔得，我唔可以俾你冒險嘅。喂，入邊有我嘅朋友恩人，同埋我承諾過嘅人，我唔可以再失信噶啦。Sorry，no way。停先啊！打住先啊！我開槍啊！開門！停先嚟啊！好亂嚟啊！座機！呢件事完咗，我會自首。我希望可以保存多幾條命，得罪晒人。祝你好運啊！我幫唔到你盡嘅，我由到咁轉嚟嘅。